呢一個真係要學，即係喉嚨痛啊、唔舒服啊，呢一個湯真係正到啦。我就將啲薑咧切晒細粒，所以佢哋可以飲到啊。佢又唔係粗口嚟嘅，人哋係咁講嘢㗎嘛。你點可以話人哋粗口咧？2隻雞蛋。好，你哋繼續留言先嚇，我唔騷擾阿媽住。你去不食嘢啊？2隻雞蛋，但係你煎到佢側邊脆，肯定都香粒。呢個就係薄荷葉。你睇睇，煎到個蛋佢有啲脆咧，反轉佢。睇唔睇？好啦，擺大薑落去。佢哋話先可以用二結喎演繹下，唔落油煎蛋喎。第日啦，我買嗰隻鑊嗰陣時啊，嗱，你咁樣滾咧，揩爛佢，個湯出嚟係白色嘅，係咪得？大滾佢，佢哋話今日多謝你啊！記唔記得啊？嗱，你一定要落滾水，咁個湯咧就白噶啦。嗱，我哋淨係擺鹽、薄荷葉，你可以擺多啲嘅，因為薄荷葉可以當菜食啊。係。你如果你冇屋企唔係好似我咁種嘅，冇咁多咪落少啲咯，就當菜食啊！我頭先摘佢。我哋由今日開始全民種薄荷葉。係啊，真係要。仲可以飲到冇 hit 圖添。係啦。呢一啖湯我話俾你聽，你飲落去個喉嚨係好舒服涼嘅，由個喉嚨個後邊嗰度涼出嚟啊！嗱，咁滾兩滾，我幾鬼香啊！呢叫香菜湯啊！我而家呢度聞到薄荷葉味啊！係啊！呢啲啊逼我嗱。佢兩個嗰日都飲咗㗎啦，飲落去咧個喉嚨係舒服嘅。